想買翡翠手鐲，驚貴、驚假、驚圈口唔對，咁就揾漣漪保 A、保質、保退。喺翡翠源頭市場嘅好處就係價錢平、種類多、性價比高，可以揀到你滿意為止。今日就推薦呢手飄花手鐲，呢手羅冰飄花手鐲皮，種水真係唔話得，膠膠潤潤嘅，上面飄嘅花全部都係綠花，顏色仲好深，分布又多，唔係零零星星幾粒，係成個手鐲皮都有自然嘅花紋，月入過萬都可以輕鬆擁有呢款飄花手鐲。我而家就攞去加工一條出嚟俾你哋睇睇。加工完成嘅羅冰飄花手鐲，膠感十足，上手之後好顯白，上面嘅深綠花分布得好均勻，好似一幅自然嘅山水畫咁，每一筆都好有意境，性價比真係好高，入手絕對唔會後悔。好多粉絲日日都睇漣漪嘅視頻，但係又唔好意思嚟揾漣漪，其實漣漪對你哋都係一樣噶，無論你係幾百蚊定係幾十萬，我都係一樣揾10個點嘅批發價。你哋感興趣嘅就留個圈口啦。